果咧中途覺得推得太乾咧，都可以再補加糖嘅，就唔會影響佢嘅效果嘅。哇，都幾濕下喎。係啦，嗱咁佢呢個咧咁樣嘅，咁樣即係可以喺呢度推落去嘅。咁佢3g，我自己覺得幾多。一支而家係3g啊？係啊，佢係其實幾多嘅。咁嘅色嘅，即係好似有啲泥狀嘅。太高啊！我覺得佢好海洋啊！佢唔係話漂到佢白晒咁樣咯。我見好多都係白色㗎，嗰啲應該漂咗啦。係咩？佢哋唔會講佢係用咩方法做出嚟嘅，因為其他針我想問下，而家你咁樣擺一點點嘅，冇所謂，冇所謂嘅。冇所謂。你可以一條咁過都得嘅。其實只不過我大概分勻佢咁樣啫嘛。即係如果你話你想幫個客做埋頸嘅，咁你擠埋都冇問題嘅。係有啲美容院想件事耐啲，就藝術性高啲。係啦，即係你懶係專心少少。啊，同埋有啲整人覺得你即係等於好似打針，覺得你畫咗線嘅，咁佢就覺得你專業啲咁樣咯。我哋一陣會做機推啲線入去你個面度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係冇乜分別嘅，即係都幾多㗎。都幾多喎。係多嘅，因為平時你嘅嬰兒針係得1g嘅啫。呢係啊啲鼻翼嗰啲咯。係啊，即係呢啲。嗱，通常死皮多嗰啲位咯，即係呢啲嚇，或者我幫人整過幾次咧，我見虎紋做出嚟係靚嘅。鬚根咯，成日都選。不過脫衣啊！仲有啊！係啊，嗱都幾多㗎真係。仲可以自做。我自己可以分兩次。黐埋落佢心口咯。嗱，我哋講咧就係話唔係家用嘅，咁所以咧就話要經過即係大概都要學嗰個方法去做，咁就唔適合自己喺屋企做。咁你又可以對比下陶瓷機係咪咁做？講就係咁，咁咧其實係普通將佢細力敷勻佢先，佢而家就唔係好大力，但係佢已經 feel 到少少吉嘅，應該係咪啊？嗯，係啊，少少吉啊，拍嗰個動作留俾 Vicky 啦。你可以應該打多幾下咁樣。有咩手語播啊？嚟！我冇啊，佢係我老闆嚟㗎，我錫住佢啊。咁咧眼都 OK 嘅，我自己都做過嘅，眼呢啲位咧都 OK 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啲油脂粒之後係少咗嘅。如果唔覺意，不過就細聲啲。咁咪難少少應該。咁咪難少少。嗱，推咗眼球。跟住咧，其實主要咧，佢就係你咁樣敷勻咗佢啦。其實主要係教啲客咧，你要咯。即係其實冇乜特別，係好似順應翻佢輪廓咧咁樣好似有啲薄荷味咁。係有少少嘅。咁咧我自己就中意，譬如呢啲位啦，即係呢啲虎紋呢啲啦，同埋一間鼻翼嗰啲位，呢啲位。我呢個就係拍㗎啦。我哋用按壓咯，叫做就即係我講得衰啲咁樣，即係拍佢，因為韓國人真係好大力㗎。佢哋嘅揼骨係唔同我哋嘅揼骨㗎，好恐怖㗎嚇。有冇按壓幾耐啊？大概5至7分鐘嚇。咁佢應該如果拍男仔咧，就應該怕痛啲嘅。我同阿 Vincent 做咧，佢大叫嘅。啲人成日咧，咁唔曬。係啊，你可能做慣機好啲咁樣嚇，即係你可以兩邊一齊，咁咧就冇話即係咩要培訓好耐啊咁樣學啦。其實主要咧就係壓落去將啲嘢。即係好似壓落去，咁咧呢啲位好似壓落去，即係呢啲位。啲人平時換膚嗰啲又話做完就要敷多啲面膜，咁呢個使唔使嘅？佢咧俾咗幾包 cream 可以返屋企搽嘅，咁我唔覺得需要係真係特別敷好多嚇，因為其實你以前嗰啲就因為真係面頭冇咗營養啊，即係冇咗嗰層嘢啊，咁脆弱咗，所以你要不停咁樣敷咯。咁呢個你可以即係叫佢，即係叫阿 Hobby 陣間你睇翻佢自己呢幾日咁樣咯。係。淨係搽嘢搽半邊面啊！我又而家影 before 添。哎呀！不過算啦，我都大把相。太陽穴嗰度唔搽嘅。有搽嘅，有嘅，即係呢啲位咧，我自己覺得可以做，但係細力少少咯。嚇！即係如果佢哋打黑針啊嗰啲，咪就住佢咯咁樣咯。嚇！即係譬如呢啲位咧，我自己覺得咧。就可以用咁樣即係壓下佢咯。我想問下，
過程啦，嚇會唔會話壓到皮膚好變到好乾？因為唔會，呢個唔關事嘅，其實唔會壓到個，反而咧你話有啲人好挨佢打咗針啊，會唔會歪我啊嗰樣嘢，咁你自己就住咯。同埋眼呢啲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做，佢咧你嗰日 training 嗰啲 video 咧，佢呢啲都做埋嘅。咁咧，但係我覺得香港人咧即係敏感啲嘅，咁咧可以細力喎嚇，因為特別係女仔嗰啲，佢好驚好似唔知整到佢咩啊。呢啲位其實可以做嘅，但係我唔會做到咁貼眼毛嗰啲咯嚇。但係其實呢啲位其實有死皮嘅呢啲嘅嚇。其實按住佢好似輪廓嗰啲骨啊嚇。啲人誇張到話虎紋都可以減淡㗎。係得㗎，係幾明顯㗎。你揾一個咧，你下次揾一個 demo 可能老少少嘅過嚟試下，係真係我自己覺得係個虎紋係幾明顯㗎。即係呢啲位咯，通常呢啲位即係污糟嘛，咁樣可能你壓下佢咯，幫佢。但係如果佢即係整咗鼻啊嗰啲咁，你咪即係輕強啲咯。我想話做之前使唔使話係咁做保濕先？唔使，其實冇乜嘢特別要注意。幾好。嚇，呢個係好簡單、好細嘅美容院都適合做咯，同埋又唔使，同埋係快咯，真係快嘅。你而家都好似做耐咗咯，我覺得。我睇未嘅，可以按咯。咁你當好似幫佢按摩咁咯，但係就用紙壓落去。即係其實佢哋痛㗎，吉㗎。其實係吉㗎，唔可以算好痛咯喎。即係你有感覺，你完全冇感覺，佢又唔得嘅啲客嚇。吉個 laser facial 咯。如果最好係只有2日唔好化妝咯。佢有隻嗰隻好似 BB cream 俾你㗎，其實有色㗎，好靚㗎嗰隻。咁已經係 OK 㗎啦。你可以即係俾個客俾翻2包，佢有3包嘅，咁你俾翻個客就呢3日你用呢樣嘢啦。但係就3日就唔好化妝啦。3日就搽嗰個都已經有顏色㗎啦，應該佢可以試下咯。你可以睇下個效果。真係化妝。但係即係好似有顏色嘅防曬咁樣咯。係啦，嗰隻係防曬嘅，37度嘅。即係如果呢個出名嘅客都可以俾佢。係因為咧，佢6 set 啊嘛，6 set 咧佢每一 set 就跟3包 day cream 3包 night cream 嘅，咁咧就可以俾佢翻去，即係照顧埋佢呢幾日，又驚佢搽錯嘢啊，又話你敏感啊咁樣嗰啲，咁啊最好咧。嗱，譬如呢啲位咧，我自己覺得通常就係死皮比較多啲，同埋毛孔比較粗啲嘅，咁啊可以幫佢壓下去咯。即係呢啲位。啲鬚根都好勁。鬚根就要脫毛啦，嗰啲就唔關事。嗰啲就唔關事。難搞。係，咁呢啲問翻 Ori 咩啊？價錢問 Ori 啊。如果俾我哋幾錢啊？你話呢盒嘢？係啊。拍片為證㗎。而家仲要再俾翻嚟千零蚊。嗱，因為咧我做過朋友嗰啲咧，我見呃完之後咧，佢個虎紋係即刻真係輕咗㗎。唔係，我會玩第二樣，我會同你哋合作第二樣嘢嘅，所以係啊，所以就唔係錢。同埋我自己覺得咧，條頸其實係做到嘅，係啦，不過真係益唔益佢嘅啫，唔好益佢，即係益唔益個客嘅啫。唔好啦，係啦，真係唔好搞咁多嘢，即係有啲美容院又中意分開嚟計㗎嘛。放大少少先，而家好似搽咗好多調味料喺塊面上。好似整咗辣椒油。係啊。頸都係做。其實有 feel 㗎。頸做邊個位？你 show 一 show 咯。紋咯。唔係，我而家冇啦，即係頭先我冇搽落去嘛。其實佢係足夠㗎，即係譬如而家你覺得佢可能想按耐少少，又乾嘅，你中途噴多少少都得嘅。哦。嗱，你合埋眼先。冇嘢，呢個。但佢冇影 before after 嗰啲。哦，有 before 有相㗎啦。嗱，呢啲位咧，我覺得明顯㗎做出嚟。你陣間敷完 mask 你可以睇一睇。咁咧，其實已經 OK 㗎啦。咁我幫佢敷翻 mask。同鏡頭眨眼啦。點啊？我唔使抹咗佢直接敷。唔使，一定唔好抹。
其實所以我叫你最好係連翻屋企都唔好洗面，即係越停得耐佢越自然咧，其實佢效果係最好嘅。好啱我呢啲平時都唔使理。所以咧呢個咧係，譬如美容院做咧好快咯，即係變咗佢好方便啊。佢跟住幫佢敷翻一個 mask，咁都會到時佢會跟翻6塊 mask。可唔可以例如佢做完 laser 之後加呢個上？跟住做咯，係咯係咯，可以喎。通常 Lisa 做完之後先做完 laser 先。係做完 laser。如果唔係你咪噴走晒佢啲嘢咯。咁又係。因為佢就係目的係要你停留72小時嘛。或者去通淋巴按面嗰啲又可以加呢個幾好。咁啊難啲喎。通淋巴即係按摩嗰啲，你可以一間先敷完呢個先，敷完呢個先，跟住我用精華嗰時你可以做嗰啲咯。按完先呢個。係啦係啦。係整完之後就即刻敷。係即刻敷，因為我知咧其他嬰兒針嗰啲應該係做精華嘅，跟住做精華嘅。係啦，呢個唔係嘅。咁我哋想去知。啲精華已經喺度啦嘛，其實。係啦，佢已經係有精華，但係不過佢都再有跟一個精華嘅。即係好慳時間喎！呢個其實好快嘅。係時候要同個客傾下偈。跟住咧，你瞓陣先啦嚇。呢個敷幾耐啊？我而家呢個 mask 咧15至20分鐘。咁我用呢個電流 mask 嚟嘅。咁佢有咩作用啊？呢個其實都係鎮靜翻嘅啫。呢個 mask 其實 mask 咧，其實主要咧係鎮靜嘅啫。唔一定要用呢個 mask。佢本身會再跟翻個 mask 嘅。即係就係跟呢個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電流 mask 嚟嘅，佢嗰個。但係其實咧係個 mask 咧，唔係話 sell 咩好特別啊，個 mask 都係補水啊，最緊要係鎮靜翻。我而家係慢慢等佢吸收咯。咁咧就最好。有鎮定嗰啲用嗰啲咯。係啦。咁咧就仲要成針。但係佢哋而家好似原廠會跟一套嘅。佢原廠就要跟翻嘅。再見啦。因為有個 Lisa Goggle 要戴。係喎。由得你咁。揸住手臂啊！你膊頭太闊啦。可以噴出少少係咪？呢第10次自己講自己笑。笑我啊！係啊。睇得東方星多嘛。呢個使乜着咩燈咁樣㗎？應該唔使。唔係啊，呢度太窄。等陣先。因為就咁咯，可唔可以拎住啊？唔係喎，佢點解唔着嘅？有冇插電啊？有冇開燈啊？呢個係啊，冇插到落去。冇插到。等陣。有啦，喺呢度。哦，有聲喎。咁咧，我幫佢揀藍燈。今次，咁呢個咧就有7彩燈嘅，可以揀7彩燈都得嘅。咁呢個15分鐘咯。七彩燈就都得嘅，就乜都得。 一路鋪住個巴士15分鐘。